拖鞋啊嘛，媽媽同我講。啊，你中唔中意呢個禮物啊？唔中意啊，但係你揀嘅喎。咁媽媽睇下媽媽嗰個係咩嚟先？哇 Thomas 啊 Rita 嚇！但係你頭先自己揀嘅喎。嗰個係我㗎，我揀咗呢個。你要禮貌啲問可唔可以同我交換嘛？唔係攞咗㗎嘛？但係我中意拖鞋，你可唔可以同我交換啊？多謝你嘅，多謝晒。咁不如俾埋你好唔好啊？咁邊個着啊？咁邊個着啊？爸爸，啱爸爸着啊！好啦，我攞翻送俾爸爸。天天啊，你知唔知個火車叫咩名啊？知喎。你有冇衣格啊？你嚇？屋企有冇衣格啊？冇喎。佢個名點串啊？ VICTOR。即係咩啊？唔知。Rita，係咪茶？喂，你話俾 Maggie 聽龍珠豬嘅英文名叫乜嘢？Dragon Pig。咩話？ Dragon Pig。即係龍珠豬啊？咦，你又話唔可以話俾 Maggie 聽，你驚龍珠豬鬧你嘅？係啊。點解你幫佢個英文名啫嘛？點解唔驚俾佢鬧啊？唔係啊，我媽咪話會你唔會話俾佢知㗎。邊個佢啊？邊個佢？咁你中唔中意個禮物啊？中意。你要講乜嘢啊？多謝 Maggie。食我啖先啦。試個鏡頭。扮得㗎啦，唔使真係錫埋嚟㗎。多謝。然後你應該咁樣啊，拎開個鏡頭，影住。